各位觀眾，歡迎收睇人類健康研究所，我係主持人黃建芳醫生。喺我哋節目入邊咧，我哋先後咧都有同大家講解過哮喘嘅成因啦，同埋一啲哮喘嘅治療嘅。其實哮喘咧，每一年咧佢哋都有一啲新嘅指引咧會出咗嚟啦。咁我哋治療方面咧都會有一啲新嘅演進嘅。去到今日啦，天氣咧又開始轉冷，可能咧大家呼吸系統嘅毛病咧又會增加啦。今集咧就好高興請嚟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盧浩然醫生咧，同我哋一齊咧又再講下哮喘呢一個問題嘅。盧醫生你好。你好啊，Teresa。係啊，多謝你咧上嚟我哋嘅節目度啦，又同我哋傾哮喘啊。咁我哋咧之前咧，其實喺人類健康研究所咧都有做過一系列咧關於哮喘嘅一啲內容啦。咁其實我哋不如又溫故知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其實都面對緊多過以前嘅一啲上呼吸道感染啦，因為已經係我哋所有嘢都復常啊。啲人就算係有傷風咳啊，都可以周圍去啊。咁我哋都見到咧，其實上呼吸道感染嘅人數啊，或者係病例咧都多咗㗎。咁其實呢啲人咧好多時候都會有持續咳嗽嘅問題出現啦。其實咧呢啲會唔會都係同哮喘有關，定還是其實係兩樣唔同嘅病嚟嘅咧？其實咧上呼吸道感染之後有咳。呢個係好耐以嚟嘅醫學觀察嚟㗎啦，即係氣管炎後綜合症啊，或者之後有一啲鼻竇或者鼻嘅發炎導致咳嗽啊，咁其實好常見於好多上呼吸道感染後嘅個案嘅，所以可能咧你身邊都會有啲人係 Covid 之後或者一個傷風之後佢咳成個月，咁就普遍覺得呢一種狀況咧係正常人都可以有，唔係一定需要有哮喘底嘅人都有呢種狀態嘅。咁不過咧就係有唔少病毒感染咧，佢都會引發哮喘，所以亦都的確有好多人係因為傷風完係咁咳就嚟睇我，然後發現係哮喘嘅。不過咧我諗即係呢度入邊係有一堆好類似嘅症狀，但係入邊唔係個個都係哮喘嚟嘅。咁我諗哮喘一定咧要有啲先天條件，有啲底，跟住俾病毒或者一啲感染引起個哮喘失控，咁佢其中一個表達方法就係長期咳嗽啦。但係我諗對於一般嘅醫生、家庭醫生啊、肺科醫生咧，我哋見更加多咧，就係根本冇哮喘嘅人，佢喺病毒感染或者啲譬如支原體感染之後咧，佢就鼻水倒流啊、鼻竇炎啊、氣管有種好容易受外界挑戰就咳嗰個狀況。咁但係咧好多呢啲情形咧喺3-4個禮拜內佢會好嘅。英國一份統計，即係英國胸肺學會做嘅統計咧，平均一個氣管炎之後嘅咳嗽，佢大概需要4至5個星期先至緩解嘅。咁就所以小朋友又好，大人又好，其實你話即係傷風感冒、氣管炎之後咳幾個禮拜，其實相當普遍嘅。明白。咁或者又會唔會話佢哋個機理方面係點咧？譬如你頭先都講到啦，話可能一啲上呼吸道感染之後出現4至5個禮拜咳嗽，其實都可能係屬於一個正常嘅反應嚟嘅。佢嗰種咁樣嘅咳嗽同哮喘嗰個咳嗽嘅原因，其實係有冇分別嘅咧？咁係有少少分別嘅。哮喘咧而家好明顯係一個氣管嘅發炎，而嗰個發炎咧係好多時同敏感有關係嘅。不過哮喘入邊因為有好多品種啊，其實我哋上次討論過哮喘，其實以前叫一個病，而家其實哮喘係一籃子病嚟嘅。所以哮喘入邊都有好多性格嘅，所以好難即係好概括咁講嘅分別。不過咧整體嚟計，一啲傷風感冒後嗰啲咳嗽，佢好多時咧就有幾種情況同哮喘有區別嘅。第一就係佢比較少有嘻嘻聲，即係一啲氣管收縮嘅明顯症狀。第二咧係比較少呼吸困難，即係如果係又有嘻嘻聲、有呼吸困難、又咳，咁咧就考慮哮喘就係優先啲。明白。咁第二咧就係哮喘，典型嘅哮喘咧係冇乜痰嘅。如果你嘅咳係非常多痰嘅，咁反而即係一啲鼻水倒流啊、持續嘅鼻竇炎啊，或者啲氣管有感染啊，嗰個機會率就高好多。所以我諗有痰，冇氣促，冇嘻嘻聲，呢啲就係一啲即係感冒後嗰種咳嘅常見嘅典型。但係哮喘咧就嘅典型就係有一堆嘢，嗰堆嘢就包括喘、咳同埋嘻嘻聲。咁同埋哮喘有個好大嘅特徵咧，
就係日與夜有一個好大嘅時間性嘅，即係譬如有啲人咧係半夜差啲，咁佢個症狀就集中晒喺夜晚嘅；有啲就臨天光差啲，咁佢嘅症狀集中晒喺朝早。但係一般傷風感冒後嗰啲咳咧，就比較多係成日嘅。不過當然啦，即係好多時呢啲症狀唔係100%準確啦，所以最好都係要透過埋一啲檢查，睇醫生、睇家庭醫生啦，做啲初步檢查去決定。明白。咁同埋可能你都好多經驗就係一啲病毒後咧，其實好多時有細菌感染。冇錯。咁有啲即係特別係老人家啊，抵抗力弱，或者佢本身個背景係醫護人員接觸，即係老人家多嘅咧，其實比較多一啲細菌感染嘅個案嘅，包括即係肺炎鏈球菌啦，包括其他各類即係老人家常見嘅菌。金黃葡萄球菌啊。係啊，咁嗰啲就變咗其實係需要俾抗生素嘅反而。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喺個病徵上面有啲分別啦，咁同埋咧個機理上面其實都有好明顯嘅分別嘅。咁啊，趁呢個機會咧，就俾我賣一賣廣告啦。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咧，去到今日為止咧，都已經做咗超過200集嘅內容㗎啦。咁咧，我哋咧亦都有超過7萬嘅訂閱戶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累積咗咧都有好多有趣嘅一啲醫療知識咧喺我哋過往嘅片段入邊嘅啦。咁之前咧，其實我都曾經同盧醫生咧做過好幾集咧係關於哮喘嘅內容啦。咁如果有一啲嘢你想知，但係我哋可能今集冇再重複講嘅話咧，都歡迎你咧睇翻一啲我哋舊時做落嘅片段。我哋咧同盧醫生亦都講解過哮喘嘅成因係點樣啦，有啲咩檢查可以做啦，同埋一啲治療上面嘅一啲分享嘅。咁當然啦，我哋今日咧都會有再進一步嘅即係討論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今集未夠喉，好似有啲嘢未講嘅，咁不妨咧就睇翻我哋之前舊有嘅片段啦。咁如果你睇完啦都發現我哋冇講到嘅話咧，都歡迎我哋嘅觀眾咧喺下面嘅留言區嗰度寫低你嘅問題，我哋都會適時咧請翻專家上嚟咧為我哋解答嘅。另外咧，亦都好歡迎你咧係訂閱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啦，因為咧你訂閱咗我哋咧，就我哋每個禮拜出新片嘅時候咧，你都一定唔會錯過。同埋記得俾多幾個 like 我哋啊，有 like 嘅話咧，我哋啲嘉賓上嚟又開心啦，我做節目咧亦都有更大嘅推動力啦。咁啊廣告咧就賣完啦，咁所以記得繼續支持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啦。好啦，阿盧醫生，我哋又翻嚟我哋呢個正題啦，即係點解感染之後咧會即係出現呢一個咳嗽嘅狀況？即係大家都成日喺度諗啊，到底係因為個感染令到我咳啦，定還是因為我咳多咗腫兒，所以咧就容易再有一啲即係細菌或者病毒再去感染我？同埋即係到底呢一啲咳同哮喘嗰個關係係點樣樣？到底有雞先定有蛋先咧？即係點樣樣去理解呢件事？會唔會係我本來有哮喘底，所以我感染咗就特別咳得耐，定還是因為我有感染而誘發咗我有哮喘咧？點樣樣去？呢個係好好嘅問題嚟嘅。我諗其實入邊有好多個原因，令到感染後出現呢種好似過敏，即係我哋姑且用過敏呢個字啊，所以呢個字本身有醫學嘅狹義，冇錯，乜嘢叫過敏嘅？不過啲病人都成日話好敏感啊，一講嘢就咳唔停啊，或者出入冷氣地，即係有溫差嘅地方又會咳，即係佢哋都係咁講。其實好多即係好多人用呢個字有唔同嘅 meaning，即係好多唔同嘅描述啦。有啲就係好似對個環境特別敏感，就係譬如一啲聞到香水啊，飲凍嘢啊，或者大聲笑啊，即係一啲佢覺得係平時唔會引起咳嘅刺激，佢就突然間會咳，佢叫呢個做過敏啦。咁有啲就真係正牌嘅過敏，就係我哋做一啲量度，發覺佢有過敏性發炎啦。不過姑唔論佢係唔係我哋嚴格定義嘅過敏啦，其實發炎之後咧，我哋喺科學嘅研究入邊咧，係正常人嘅氣管嗰啲細胞係會釋出更加多嘅發炎嘅受體，會比較多一啲唔同組別嘅白血球會活躍喺嗰度，令到我哋嘅上呼吸道對外界咧係有一啲比平常烈嘅反應嘅。明白。咁但係呢一個程度咧，哮喘嘅人同普通嘅人係唔同嘅喎。就係咧喺譬如一啲介白素嘅水平，哮喘嘅人鼻病毒即係一個好常見雙方嘅病毒啦。感染之後咧，佢個鼻同埋氣管佢嗰啲介白素水平咧係比常人高幾十倍嘅。所以即係哮喘嘅人，佢個發炎係因為佢對呢一種感染之後嘅反應比常人高好多倍。咁所以佢同常人係唔同嘅。但係就算常人，佢同自己嘅平日比，喺呢啲鼻病毒之後咧，佢都高幾倍。都會高咗。係啦，所以其實
即係感染後對我哋免疫系統嚟講咧，係會引起一個過激嘅時期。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導致即係病毒，尤其是病毒感染後啦，會持續覺得好似個氣管同鼻比較敏感嘅一個好常見嘅基礎嚟嘅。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主要係分泌啦。因為好多時咧病毒感染後，譬如鼻病毒、腺病毒嗰啲感染後咧，嗰啲分泌係好多好耐嘅。尤其是譬如呼吸道合胞病毒，佢會引起嗰啲咧，直頭係啲好結嗰啲鼻涕啦，因為呼吸道合胞合咗胞之後，將啲細胞溶埋一齊，甩出嚟嗰啲細胞就令到嗰啲分泌更黏。好多嘢黏住我哋上呼吸道咧，其實好多時都會直接引起咳嗽。好似刺激咁樣樣。係因為有撇嘢黐實你，咁你梗係好容易就想咳佢出嚟啦。咁同埋咧嗰撇嘢咧，你一日唔攞走佢，你一日都係好想咳嘅。咁同埋好多時啲黏液咧就導致一個基礎，令到一啲細菌原生嘅細菌，佢比較容易可以入侵啦。即係一來好多我哋局部嘅防衛系統，譬如啲細毛層，我哋氣管壁嘅完整性都會差啲嘅。所以病毒後嗰1-2個星期係好高風險，令到一啲原居民，譬如肺炎鏈球菌啊，佢係可以即係侵略落我哋嘅鼻嗰度，引起鼻竇炎啊、氣管啊、肺炎啊。咁所以感染即係細菌感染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你病毒感染之後會經常係咳好耐嘅？咁新冠更加開咗新一頁啦，即係佢證明咗咧病毒感染之後咧，我哋有啲嘢永久性係被影響嘅，即係譬如新冠後。我哋有好多叫長新冠，會有好多咳好耐又有啊，肺功能差咗啊，覺得個氣差咗啊，覺得個記性差咗啊，冇咗個味覺啊，即係有好多即係各式其式嘅問題，可以喺一個病毒感染之後，然後累你可能1年嘅，咁所以咧即係有好多病毒同人嘅關係。咁我諗不過對醫生嚟講，我哋要分辨嘅咧就係究竟佢係引發咗佢本來嘅問題，譬如係鼻敏感、哮喘，你因為個病毒差咗，定係咧佢一啲感染後嘅手尾未清，譬如有細菌，譬如啖痰。咁然之後咧就落適當嘅治療咯，咁對我哋肺科醫生嚟講咧，咳嗽嘅時間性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就暫時喺科學嘅研究入邊，咳嘅相關特徵，即係幾點咳，有痰冇痰呢啲咧係唔夠準確，咁但係時間性咧係我哋愛嚟分辨嗰個咳嗽成因最重要嘅根據嚟嘅，咁所以咧3個禮拜內，我哋叫急性咳嗽，咁主要係由一啲感染源病毒啊細菌係引起，所以只需要做舒緩同埋做一啲合理嘅治療就得㗎啦。3至8個禮拜就係亞急性咳嗽，咁喺呢個 period 咧就有10% 係背後真係有個重大疾病嘅，但係仍然有90%係一啲無謂嘢嚟嘅，即係唔應該講無謂嘢嘅，即係唔係咁嚴重嘅因素啦。咁而呢度咧有一半係同感染後嘅手尾有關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即係要考慮抗生素，考慮評估佢成個鼻腔鼻竇有冇感染，嗰個重點大啲。去到8個禮拜之後咧，慢性咳嗽，咁咧就背後有重大疾病嘅機率就高啦。咁所以通常8個禮拜後我哋叫慢性咳嗽，就要做多啲檢查。咁譬如喺唔同階段嘅呢啲咁樣嘅咳嗽啦，作為一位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你會即係同個病人講話要睇啲乜嘢，要留意啲乜嘢，同埋下一步做啲咩檢查咧？其實咧喺急性咳嗽嘅裏邊，我哋最重要就係睇下會唔會有一啲身體檢查同埋喺病歷上嘅疑點，令到我哋即刻會形成一個印象，佢係有某個病嘅，即係譬如肺炎，譬如哮喘，咁呢啲係憑個望聞問切嗰個階段已經要形成一個即係睇法有冇嘢㗎啦。第二咧就係一啲紅旗，即係好重要嘅症狀，就係一啲譬如咳血，譬如有胸痛，譬如含氧唔穩定，咁呢啲就係紅旗，即係一有我哋就好高度重視嗰個個案要檢查啦。咁但係如果冇一個明顯歸納得出嘅結論，又冇紅旗，咁我哋通常咧就建議做一啲舒緩性嘅嘢先嘅，即係俗稱嘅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啦。咁我哋止下咳咁樣樣。係啦，好多時我哋會牽涉一啲即係清洗鼻腔啊，控制鼻水啊，或者一啲明顯會導致咳嗽嘅因素去處理佢啦。咁同埋咧就要俾一啲舒緩性嘅藥去緩解個咳嗽。因為咳嗽咧其實本身係適當嘅咳嗽係保護嘅，上天俾我哋保護氣管嘅。但係過度嘅咳嗽咧其實好影響生活質素。除咗而家咧，你喺公眾地方一咳，
你就會感受到咳嗽嗰個威力啦，即刻人彈開啊！冇錯。隔離嘅同事即刻會用即係唔知咩眼光望住你啊咁啊！之外咧，其實好多時咧咳嗽會導致譬如失禁啦，咳嗽會整斷肋骨啦，或者導致一啲胸腔啊、腹腔嘅痛症啦，影響睡眠啦，所以其實咳太犀利咧都係唔得嘅。咁所以有時我哋舒緩咳嗽都係即係對整體嘅病情好重要嘅。明白，係咁如果係已知有哮喘嘅人士啦，又咁啱遇上呢啲咁樣嘅上呼吸道感染啦，跟住就咳咯喎，咁佢個治療同嗰啲純粹係因為感染完之後，即係好似你頭先話齋，基於各種嘅因素啊，變得即係個氣管好 sensitive， 即係好敏感啦叫做，咁嗰啲治療嘅話，其實係咪唔一樣嘅咧？會係啊，都幾唔同嘅。嗱咁。我諗如果對一般淨係咳冇哮喘跡象嘅人咧，我哋其實傾向唔用哮喘藥嘅，傾向唔用，因為咧就你一落哮喘藥咧，好多時會影響咗即係日後嘅搜證。因為哮喘咧而家我哋嘅國際潮流係先搜證後治療嘅，即係話咧最好攞到足夠證據，呢個人係貨真價實嘅哮喘，我哋先至推哮喘嘅治療。因為喺哮喘一經歷治療咧，好多發炎嘅問題。好多氣管收縮嘅問題冇晒㗎啦，咁所以你之後再做呢啲採集證據咧，就真係冇證據去咬實佢係哮喘。即係好似啲反抹走晒啲指紋啊！咁個尷尬位咧就係哮喘一俾咗藥，佢冇事，咁你就即係洗濕咗個頭，你又唔知繼續落去好定係收走好，即係會造成好多醫學上嘅誤判。咁所以而家嘅潮流咧就係只要冇跡象係哮喘咧，我盡可能係先採樣後治療嘅。咁所以一個人如果淨係感染後咳嗽咧，我哋最常咧就係針對一啲可能嘅因素，尤其是係鼻敏感啊、鼻水啊嗰啲因素咧，就提供治療先嘅。咁然之後咧，通常以1-2個禮拜為一個觀察期。睇下你俾嘅治療係咪有個合理嘅進步？如果冇咧，咁我哋就再重新檢視下有冇其他嘅因素需要處理啦。咁我哋好多時就開頭嗰1個月咧就係做呢啲嘢，嘗試治療，睇下有冇用；嘗試治療，睇下有冇用。不過咧，如果醫極都唔好，又或者咧佢期間有任何新嘅問題產生咗，可能就需要進一步檢查啦。咁相反咧，對哮喘嘅人嚟講，一差好多時都係因為個病情失控，咁所以咧對哮喘嘅治療就要攞翻個控制，即係譬如要加強佢嘅維持性治療啦，即係我哋以前叫做控制劑 control 啦 treatment，而家就唔用，盡量唔用控制劑嘅，就叫 maintenance treatment，即係維持性治療。咁就二來咧就係要有效控制嗰個症狀，咁所以症狀控制同埋整體控制就係哮喘嘅治療最重要㗎啦。咁入邊有好多選項嘅，不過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會用一啲免疫嘅調節，譬如口服類固醇啦，加強吸入性嘅劑量啦。咁有幾個選擇可以加強佢個哮喘嘅控制嘅。咁中間咧，我哋好依賴嘅就係佢嘅氣流有冇受阻塞，即係譬如最高流速，即係就咁吹過，我哋叫 peak flow 啦。做肺功能，睇下佢個氣管收縮嘅狀況點啦。咁而家咧多咗啲工具，就譬如可以做 FeNO，睇下佢個過敏發炎個烈度，去睇下嗰個類固醇嗰個調節係點。所以哮喘就針對嗰個哮喘失控，提升治療，攞翻個控制。非哮喘嘅咧，都係處理一啲致咳因素。又或者睇下有冇需要做其他檢查。我最近有個病人咧，佢都係新冠，跟住即係咳咗好耐，後尾就發覺咧，佢原來係血液有啲血塊生濕，佢基本上都係咳嘅啫。咁只不過咧，因為佢新冠後令我哋覺得可能性闊咗，咁所以同佢安排嗰啲血管圖，一照就成個肺好多條血管塞晒。咁個病人30歲嘅咋。咁後生啊！咁基本上喺一般嘅情況咧，我哋好少走去考慮肺動脈栓塞。係冇錯，原來係咁。所以咧，其實就咁咳咧，即係唔好諗住好單純啊，純粹係哮喘咁就會咳個唔停啊咁樣。其實都仲有其他嘅可能性嘅。你頭先提到啦，即係如果係即係懷疑佢係哮喘嘅話咧，你哋都會採取一個先搜證，然之後再去確定佢係咪，然之後先至醫。所謂嘅搜證係做啲乜嘢咧？咁搜證咧就通常喺最初步就聽晒所有症狀，即係要考慮嘅嘢好多嘅。譬如咧舉個例，有啲人係細路女嘅時候哮喘過，
咁佢大個係再翻發哮喘嘅機率會高咗嘅。咁第二咧，我哋睇下佢有冇一啲過敏嘅跡象，譬如咧最常見可以睇到端倪嘅。就係佢做過一啲譬如基本嘅血分析，咁入邊咧我哋會留意下個視酸白血球嘅數目。其實有唔少有哮喘體質嘅人，有成一半咧嗰個視酸白血球嘅數量係偏高嘅。咁所以一有一個過敏嘅基礎，佢咧就有哮喘嘅可能性會增加啦。不過真正講到搜證咧，通常咧我哋都係要講一啲氣流有阻塞嘅表現，因為哮喘其實最古典咧就係氣管收縮。所以咧，能夠攞到佢係有氣管收縮嘅證據咧，對成個哮喘嘅睇法好重要嘅。咁最基本可以知道一個人氣管收縮嘅咧，就係做尖峰流速，即係最高流速計。咁其實你喺藥房100零蚊都已經買到嘅，一個膠桶咁樣。咁你一吹佢就話俾你聽嗰個氣流係幾多。但係咧，好多人就覺得呢個流速計好似好唔可靠啦，因為你好 hea 咁吹，咁啊自然係低㗎啦。你好用力吹就高㗎啦。咁冇錯係嘅，佢好多技巧因素影響佢嘅準確度嘅。但係咧，如果你誠心咁做，一早一晚咁做，其實你只要短短做1個禮拜，睇到嗰個波動性同埋佢同正常人嘅比較咧，其實已經好多時可以分辨到一個人有冇氣管收縮㗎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最初步我哋講嘅搜證啦。咁如果比較敏感度高啲嘅咧，我哋就會做肺功能。咁同埋咧，有時會做咗肺功能之餘咧，會俾4下氣管舒張劑，隔15分鐘再做，睇下佢個氣管可逆性，即係俾咗氣管舒張，佢個氣管嘅改變會唔會係好吻合哮喘嘅？咁如果係成立嘅，即係譬如肺功能係一個典型嘅哮喘轉變咧，咁基本上個病人哮喘嘅可能性就已經好高㗎啦。咁有啲輔助嘅資料咧，就譬如我頭先講嘅 FeNO 一氧化氮分壓嘅量度。咁呢個咧就係呼啖氣分析嗰個氣入邊嘅一氧化氮。咁如果係好高嘅話咧，咁其實代表過敏發炎非常活躍。咁呢個就係一個環境證供，證明一個人可能有哮喘。咁然之後咧，如果嗰個證據夠確鑿嘅咧，通常就會俾吸入性類固醇。咁然之後咧，隔一段時間再睇翻呢啲指數。咁如果係典型哮喘咧，好多係會進步嘅。不過好可惜，根據研究，得1/3哮喘嘅人能夠喺第一次做肺功能嘅時候咧，去捉到一個確鑿嘅證據嘅。明白。所以仍然有6-7成嘅哮喘咧，要靠之後好多跟進嚟決定佢係咪真係有哮喘。明白。咁嗱，你又有講過啦，如果用咗即係未有足夠證據之前，已經有人用咗嗰啲哮喘藥啦，當哮喘咁醫咗啦，就可能會抹走晒呢一啲搜證嘅證據啦。咁隔幾耐之後再做，先至可以揾得翻，即係可能呢個人係有哮喘咧？冇錯啦，如果一個人不幸已經，即係唔好話不幸啦，即係已經係用緊吸入性類固醇。咁其實咧，我哋通常就要睇下佢當時嘅狀態點啦。如果佢冇事嘅，即係俾完藥冇事，咁你唔知道究竟係俾住藥所以冇事啊，定係根本冇事㗎啦。不過你又叫佢用住藥咁解。咁我哋通常咧就會進行減藥。咁個基礎咧就係通常要個肺功能係正常嘅。如果係用住藥，肺功能都唔正常，咁就未必適合喺嗰度減藥啦。但係如果假設譬如吹咗個肺功能係100分，佢冇症狀，咁我哋多數咧就會減輕佢嘅劑量，譬如減一半，又或者咧將一啲組合藥簡化佢做一啲較低劑量嘅藥物。咁然之後咧，通常係睇佢2到4個禮拜嘅表現，症狀有冇惡化啦，氣流有冇惡化啦，然後再做肺功能，睇下唔做治療或者減輕治療之後咧，佢個肺功能差幾多。咁如果都冇差嘅，咁啊試停。咁試停咧，同樣2至4個禮拜之後再評估。如果都冇事嘅，咁其實個病人好大機會咧就唔係哮喘啦。不過咧，因為哮喘佢有好多種類。所以咧就一定要經醫生評估，至好拎走哮喘呢個標籤。但係就係因為咁麻煩，所以我哋咧而家係比較傾向咧唔好尾晚開啲哮喘藥俾佢試下，因為你試又好容易，試完之後咧你要即係跟手去執翻正個診斷咧，其實好麻煩嘅。加拿大一份研究咧就係跟進一班病人係已經喺肺專科睇緊哮喘㗎啦，200個人，跟咗1年，佢就係用
用我哋頭先所講嘅程序2個禮拜咁樣咧去逐個去試佢哋係咪哮喘。咁入邊咧有成1/3到4/1係被誤診嘅，最後發覺。咁所以哮喘咧就係亦都好容易俾人哋即係 label 咗標籤咗哮喘，但係佢其實唔係嘅。咁所以哮喘係即係一個好麻煩嘅病啦。醫之前最好係受咗症先。明白。好啊，咁我哋咧又有啲觀眾啦，佢哋就即係問到啦，我咧次一有上呼吸道感染咧，就一定咳成4-5個禮拜㗎啦。咁其實如果有咁樣嘅情況，我係咪都可以每一次試下用嗰啲哮喘藥，咁控制咗我自己停咪算咯？即係我對於係咪哮喘我唔理啦，我淨係好唔中意我每一次感染完之後會咳啫咁樣。咁又點睇咧？嗱，主要嗰個優點就係好似備咗一堆檢查咁啦。但係個問題咧就係牽涉另外一範啦，就係原來咧哮喘係輕中重嘅哮喘咧，係都可以對治療有反應嘅。所以咧呢個做法最大嘅危機就係萬一你原來係嚴重哮喘，咁你就可能咧低估咗你個哮喘嘅嚴重性，因為你嘅依據係症狀啊嘛，即係有症狀我就醫。咁如果係輕微哮喘係冇問題嘅，因為而家2023嘅新指引咧，其實輕微哮喘咧其實真係因應你嘅症狀而俾藥咧，係我哋嘅建議，我哋叫跑道1嘅治療。但係咧病人自己評估嗰個嚴重性咧，好多缺漏嘅，即係好多哮喘咧，佢係即係有時顯露出嚟，有時係潛水嘅，有啲轉變你睇佢唔穿嘅，自己唔知幾時知咧？就係佢儲夠彈藥啦，嚟一下好勁嘅發作，咁嗰下可能死嘅喎。咁所以咧就我諗每次症狀用哮喘藥好似得，之後又即係冇做評估咧，危險就危險在你唔知道自己係咪真係有哮喘，同埋你萬一係哮喘，你唔知有幾嚴重。咁所以咧就可能你所用嘅治療嘅力度就唔夠控制你個病。咁所以我個人建議，因為我哋睇過一啲病人咧，真係當自己係輕微哮喘，就最尾就因為冇醫得好，咁就搞到大發作又入院，咁所以我諗咧就呢個危機係唔值得搏嘅，最好都係好返之後揾自己醫生，即係家庭醫生做一啲比較詳細嘅檢查咯。如果成日都係咁樣，所以真係都唔好諗住誒有病先醫啦，中間冇嘢就當冇事，其實呢個態度都唔啱嘅。係啦，就賭博咗少少。咁我哋呢行其實通常都唔搏嘅。係啊，好穩陣嘅醫生通常都。咁啊調返轉頭啦，有冇啲藥可以食咗預防嘅咧？即係譬如佢已經係有哮喘，用緊啲藥㗎啦。一有上呼吸道感染，其實係咪應該自己加大嗰啲藥預防啊？或者仲要再額外再加藥去預防嗰個哮喘惡化咧？非常之好啊！其實而家已經有好多嘅研究發覺咧，如果你係一個哮喘病人，當你個病惡化，我哋叫 worsening 嘅時候咧，你第一時間加強嗰個控制嘅力度，係結果可以有1/3人係避開一個哮喘發作嘅，即係一個大爆發嘅。咁所以咧係需要而家國際間嘅建議咧，就係同你嘅長期醫開你哮喘嘅醫生制定一啲叫 self-management plan。即係自我管理嘅計劃，就係咧當症狀惡化嘅時候，點提升你嗰個控制嘅力度？因為有好多選項嘅。咁而家最建議嘅選項咧，就係用一啲混合劑。咁咧我哋叫 AIR anti-inflammatory reliever， 即係話消炎舒緩劑。嗱，以前哮喘咧就主要係重舒緩，即係你一喘就揸支藍色嘢係咁噴，等佢放鬆。係放鬆翻就冇事，咁冇嘢啦。咁就而家發覺咧咁嘅做法咧，反而會即係累積咗啲發炎。冇處理到，咁之後個爆發更凌厲嘅，所以死亡率更高。所以我哋而家哮喘2023最新嘅趨勢咧，就係其中一個戒藍，即係盡量唔好濫用藍色嘅氣管舒張劑，就反而而家傾向咧用混合劑2合1，好似洗頭水咁樣2合1，入邊咧又有舒緩，又有消炎。咁咧呢個計劃咧就係當你一有症狀，你就會將呢啲2合1咧就按你嘅需要吸多啲，吸多啲。咁你發覺呢個就係一個人性化嘅做法，因為人有唔舒服咧，追求嘅只係冇咗呢個唔舒服。係啊，冇錯。你同佢講道理，佢點消炎，
聽唔入耳嘅。但係咧，大部分嘅人就接受一個點，你辛苦就聞呢支，聞呢支就唔辛苦，咁佢就乖啲嘅。咁所以而家咧就將舒緩擸埋消炎，咁就變咗咧，你一需要嗰個症狀舒緩，你就用佢，咁佢無可避免地就會有啲消炎嘅藥咧按比例入落去。你越唔舒服，有越多嘅消炎藥第一時間入去，咁啊發覺咧能夠有效降低咗嗰個發炎。根據研究咧，哮喘嗰個發炎咧喺2-3日之間累積一路升高，直到爆發嘅。咁如果你喺呢個升幅之前一開頭就加消炎藥，係有1/3機會佢唔上落個山度會落翻嚟嘅。相反，爆起咗咧，通常要用4倍類固醇先至能夠幫你撳得翻低嗰個發炎落嚟嘅。咁所以咧就越早醫越好，就翻我哋不嬲都講嘅病向淺中醫，就係哮喘一衰嘅時候加強治療。咁所以要有效做呢一點咧，其實需要你個家庭醫生或者你嘅專科醫生幫你制定一個計劃，又或者你一測即刻揾佢，咁啊等佢咧第一時間教你點樣去控制翻個病，咁係避好多哮喘發作嘅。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留意啦。如果真係有哮喘嘅觀眾啦，咁其實而家都係一個呼吸道感染嘅即係季節啦。咁可能咧都係時間咧去再同你嘅醫生咧傾下，即係研究一下。好似阿盧醫生話齋啦，如果有一個及早制定咗個方案咧，就唔使咁彷徨啦。等到喘得犀利嗰陣時候咧，可能用嘅藥咧反而仲要加上去，即係個量仲要仲多添。咁啊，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多謝盧醫生咧上嚟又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咧關於哮喘同埋呼吸道感染嘅一個關係啦，咁希望咧你都覺得我哋今集嘅內容咧係有趣嘅。下一集我哋再有其他醫療嘅資訊咧同大家分享。多謝收睇，拜拜。